翻嚟香港咧，都一定會食嘅嘢。荃灣嘅路德圍嘅嘢食，哇，好食唔覺得 IT 酥都中意食啦。閉上眼睛，而家 IT 酥喺你隔離，佢會點講？有兩杯都好多人推薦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Ruby， 我是 Benson。Yes， 我哋今條片咧邀請大家同我哋一齊咧係食香港嘅嘢食。點解咧？自然咧之前去咗泰國讀書1個月啦。雖然短短係1個月啦，但係其實咧瘋狂食泰菜嘅情況之下咧，我都有少少掛住香港嘅嘢食。所以今日咧趁黎生放假，咁我哋一齊出去咧拍下拖，就食下香港嘅嘢食啦。第一下諗起香港嘅嘢食，或者你去完旅行翻嚟即刻諗到要食啲咩嘅咧？係，我首先諗到燒味飯先咯，跟住就係蛋撻啊、燒賣啊、沙爹牛麵啊呢啲咯。仲有掟個話俾我哋知，留翻俾大家。因為大家掛住香港嘅嘢食都唔同啊嘛。仲有雞蛋仔啊，係嘅。係啊，所以我哋盡量喺今條片帶大家食一啲翻香港會掛住嘅嘢食啦。所以我哋即刻出發。其實咧喺決定呢個竹湖大班之前咧，我哋本身係諗住去波記燒味嘅，因為波記本身就係我以前讀 Common U 成日都係食嘅燒味飯，我係最想食嘅。點知咧佢就放暑假啊！咁而家帶大家睇下我哋啱啱摸門釘嘅片段。你而家喺邊啊？係，我而家就身處呢個石塘咀市政大廈對面啦。咁係我哋今日咁遠嚟到咧，想食佢嘅燒鵝咁，但係雖然今日星期六啦，其實咧星期六佢應該有開嘅，但係前面嗰 pair 情侶啱啱金毛個 pair 都已經係瀨咗嘢，哇！你睇下小店就係有型，休息12天嚇，同啲大家一齊啲學生放暑假，9月1號就照常營業啦。咁我哋而家唯有揾第二間燒味食啦，我哋去灣仔係嘛？去灣仔啦，走啦走啦！哇，超多人排隊啊！就係呢一間燒味啦。哇！呢個嗌燒鵝髀雙拼130蚊啊，好想試啊！我哋今日落足本啊！我哋今日試呢個燒味，真係香港人嘅精髓，仲要係食燒鵝，一定要係燒鵝，即係叉燒都可能好多地方有，燒鵝真係不得了，好多人特登過嚟食燒鵝㗎。一揭後面係日文 menu 啊，即刻用翻呢啲字體，勁 Q， 勁似去食拉麵鋪。我哋足足等咗半個鐘。係啊，我哋由2點鐘嚟到呢度，跟住等到佢2點半嘅下午茶時段而家。我哋淨係食咗個蛋撻頂鋪。係啊，隔離是但買咗個撻。好期待啊！而家 Flex 好多人講話呢一間係灣仔必食嘅燒味。我哋千里迢迢有大西北嘅灣仔，呢度食麵。我出醒喎，要拍多啲本地旅遊。留港消費呢個消費要留港支持一下。中間有張圓台3口你。反我哋擠進一個圓台，燒鵝髀雙拼拼呢個半肥瘦叉，呢個係最出名啊嘛，係嘛？係就呢個。招攬仔油雞飯得啦。係咪唔跟嘢飲㗎？因為有嘢飲跟嚟。係啊，嗰2點半嘅喎，係嘛？我飲凍檸茶啊。凍奶茶，短甜小冰。我開單員工叫遠太喎。本身諗住就係影俾大家睇下，總共而家個價錢係幾多？就係130蚊嘅燒鵝髀拼半皮手叉 ，total 咧200蚊。燒鵝髀哇，超大個，澎湃澎湃。燒腩仔油雞，試佢叉燒。因為佢拍台嘅。呢度好逼㗎。你哋一樣講啲飯先咁有趣。因為佢好熱好香，粒粒分明咁樣咯。好。我哋已經食咗呢個竹富叫咩？竹富啊喂！竹富大班啊！嚟多次係嘛？我哋已經食完呢個竹富大班嘅燒味。係啊。我啱啱嗌咗呢個燒鵝髀同埋呢個半肥瘦叉。我嘅感覺咧就係原來係唔需要特登嗌半肥瘦叉，因為如果你特登嗌咧，佢就會個肥嘅比例都真係幾多。因為我咧其實個皮本身大家都知道佢係好肥膩㗎。我講叉燒啊，你叉燒都係。你聽咩啊？我冇講過，你講。你食講講。如果你嗌半肥瘦，佢會多好多脂肪。燒鵝髀雙拼啊，係130蚊嘅，所以佢係另上一個超大嘅碟咧，有個燒鵝髀咁樣咯。係啊係。咁我覺得係好滿足嘅，係啊，佢燒鵝真係好好食嘅。係啊，其實我嗌咗燒腩油雞飯，我特登唔同佢撞嘅，我覺得燒腩都幾好嘅，即係都係皮又脆啦，嗰個肥瘦度啱啱好嘅，跟住佢嗰個芥辣都係有啲真係少少攻鼻嘅味。坊間咧好多啲芥辣其實就唔係好合格嘅，即係又唔係辣啦，又唔係攻鼻啦，係唔知點樣知有啲咩味，仲差過麥當勞麥樂雞嗰個芥辣醬，所以呢度係合格嘅。哦，以男人嘅角度。係啊，跟住油雞就正常咯，正常嫩正常好食咯。咁不過咧，啱啱就有個小插曲嘅，因為我哋要搭台啦，對面有2位婆婆，跟住咧嗰2位婆婆咧係一聽就知道咧係啲老香港人嚟嘅，要求係突破食神嘅level。
即係我哋啱啱覺得嗰啲燒味已經係好優秀啦，跟住佢一嚟就啲叉燒咁肥，好，跟住佢咧喺度敲個碗咯，佢拎起個碗，咁肥啊咁肥啊，輕輕拋落去咧，即係以表不滿咁。你明顯啲嚇肥到攞命啊！哇，使乜咁快反應啊？少少誇張咁啊！好啦，呢個咧只係第一件事啫喎。係啊，即係話咧叉燒太肥，跟住係同嗰個店員投訴啦，跟住就咁你啱啱嗌瘦餐嘛，跟住就攞去都幫佢換嘅 OK。跟住咧未完喎，做第二件事就係咧要問佢攞豉油。係啊，跟住咧佢攞豉油咧，佢自己有另外一支豉油，佢話要撈埋一齊先好食。我自己嚟㗎，我自己帶嚟嘅。要求係啊。呢個都仲未完，跟住咧到真係佢嗰個叉鵝飯咗之後，佢話：哇！啲鵝切到細濕濕啊，又肥啊，又剩咁啊，一次食都冇咁肥啊！係啊，冇嗰肉嘅點食啊咁樣。誒，俾啲咁濕性網我。一路都係不斷咁樣對啲嘢食有好多意見。係啊，啲豬紅鬆泡泡，一嚿啊散失敗中嘅失敗。係咁一路食嗰個燒鵝啦，就一路掠翻出嚟，就有一嘢咁樣揼落個台邊度，好肥啊，好肥啊，好肥！跟住搞到我咧喺對面咧，即係俾佢影響到啊嗰個心情。係啊，本身咧其實我哋諗住喺嗰張台度拍埋啲飲食，啲食後感啊，但係嗰個阿嬸就係太有要求，我哋唔好意思喺佢對面讚啲嘢好食啊，你明唔明？我喺對面度話：哇，好食好食，好似好大反差。好似顯得我哋變咗做傻仔咁。係啊，所以我哋就決定出嚟先講。係啊，冇錯。最搞笑係咧，差唔多食到一半啦，跟住架生咧無啦啦演員上身啦。我唔係知道，我真係想知道佢個心裏面諗咩，所以我咪開始撩佢講嘢咯。結果話係啊，咁肥唔好食咁多啦，唔係應該對身體唔好啊。即係我係關心佢。係，跟住佢就 feel 到有呢個孝子賢孫嘅關心。跟住咧，佢就開始講話：唉，我都做過幾次手術啊，有冇得一日得一日啊？唔係你男朋友仔一青靚白淨啊，好好笑容啊咁。話咩似陸永我冇心話。跟住我話唔係似敖嘉年咩？喂，有敖嘉年，真係黐線好掂。佢好似咧就得到一個孫仔嘅關心咁樣，跟住無啦啦就開懷咗咯。係啊，突然間成個人笑晒啊！我本身咧係對啲嘢食好不滿。係啊。係啊，成張台氣氛得我哋4個人咧，嗰個氣氛係十分之負面。係啊。但係當我撩開咗佢講嘢之後咧，講經啊真係啦。我覺得佢係缺乏被關心、缺乏愛咯。係，同埋其實老朋友嚟講咧係幾有精力嘅其實。其實係嘅，多啲關心老人家。係咯，唔係佢又成日喺度對啲友不滿咁咧，就令到個世界好唔開心㗎啦。我哋要對老人家好啲啊！就咁蘇仔啊，孝子賢先。講真，啱啱嗰位婆婆祝你長命百歲先嗱。如果咧你啱啱嗰啲鵝好難食，覺得好肥嘅話，話俾你聽，你見到我呢個孫仔同你咁友善咧，我覺得你已經賺翻。即係佢嗰個單價200蚊包情緒價值。係啊，喂，賺晒啦，有陸永喎，你即係佢講啊。同佢吹。陸永、敖嘉年，大家揀邊個？呢個兩個都。師餅神。係啊。喺開始覓食之前，我哋食3粒，餐餐享受。喂，大佬啊，我哋食咁多嘢，梗係需要 supplement 嘅幫手啦。話晒位 supplement 之鬼嚟㗎嘛。身為要 Turkana 豐盛生活嘅忠實用家，要分享俾大家聽新出嘅餐餐享受。無論咧我哋留喺香港食嘢啦，定還是出去旅行咧，其實我哋嘅日常生活飲食習慣咧，都會有好多嘅精緻澱粉喺入邊嘅。粥粉麵飯啦、甜品啦、零食啦。雖然咧食親甜品啊、零食啊、粥粉麵飯咧，個人都會特別開心㗎，但係咧都好容易越食越多啦。就好似我咁啦，我食完正餐咧，又會好想咧食個甜品咧收個尾咁樣啦，好似成件事咧就會好滿足啦。但係咧食完之後咧，反而會令到我哋咧更加肚餓啦，係會飯氣攻心，好容易攰啦，好容易眼瞓啦。相信大家都有同感，就好似你翻 office 啦，如果晏晝係食咗一啲精緻澱粉，特別係白飯咧，你翻到 office 咧就勁想瞓覺，血糖飆升，飯氣攻心，再加埋咧你下半晝咧會坐喺度做嘢啦，想唔肥都難啊，真係。老生常談，大家都知道啦，飲食同埋運動咧都係對減脂減重係非常之重要啦。但係你冇得食啲好食嘅嘢係超級慘咯，人生就係為咗食啊嘛。如果真係戒清光嘅話，人生又何苦咧？所以咧，要 Turkana 豐盛生活咧，就最清楚我哋呢一種人嘅心聲啦。又為食，但係又唔想太肥。新推出嘅餐餐享受一樣啦，都係日本製、快見效同冇藥性嘅。食好嘢之前咧，就記得隨身帶住呢一樽嘅餐餐享受啦。食飯之前咧就食3粒，除咗咧即時會覺得食慾冇咁瘋狂之餘咧，食甜品咧個衝動咧都少咗好多啦。我係有試過先同大家分享嘅，你見到咧冇咗半樽㗎啦。其實我食咗14日之後咧，我係冇以前暴發戶嗰隻即刻爆發地肥嘅。本身咧我着呢一條褲咧都係比較貼身少少啦，但係而家咧都仲有鬆添。食咗佢之後咧就覺得條褲嘅腰圍啦同埋大髀內側咧都冇咁多鬆弛嘅肉啦，咁就啱晒我呢一種工作好忙啦，成日出街食飯啦，食飯有機會唔定時啦，會做少少運動，但係同時間超級為食嘅人，因為咧佢係幫我哋針對咧最難減嘅肚腩脂肪，好似我哋呢一種咧新陳代謝開始變慢嘅女人都會有肚腩難減嘅呢一個問題。而餐餐享受入邊咧就係我哋經常聽到嘅非洲芒果子同埋日
日本酒粕發酵物，就係天然調節我哋嘅飢餓感之餘咧，仲防止我哋暴飲暴食嘅。咁平時食飯咧，我已經減到咧係食半碗飯啦，但係餐前食咗佢之後咧，就淨係會想食1/4嘅飯啦，好自然咧減低咗對澱粉質嘅慾望啊，幫你 block 咗糖分之外咧，仲可以減少脂肪嘅形成啦，同時可以 burn 脂肪嘅，提升翻咧脂肪嘅燃燒代謝率咧達到159%，咁就可以喺根源咧阻止糖油咧轉化成脂肪嘅，唔使驚咧越食越肥之餘咧，仲可以幫你減到脂肪添，同埋咧佢針對高糖飲食之後產生嘅飯氣攻心啊、易攰啊等等嘅情況，係呢一個糖啊。咁如果咧你想長遠咧養成呢個易瘦嘅體質嘅話咧，就可以配合埋呢個速纖享受啦。咁佢係粉狀嚟嘅，打開佢倒入個口送水咧，咕一聲吞咗佢咧就可以啦。佢係檸檬茶味嘅感覺啦，酸酸甜甜咁樣樣嘅。佢主要咧就係幫你排水啦、排毒、去浮腫啦，同埋激活咧你肝臟代謝燃脂嘅能力嘅。每日咧仲可以額外幫你 burn 700卡路里，所以咧速纖享受咧就幫你打好易瘦嘅根基啦。餐前咧1至2包送水配合啦，而餐享受咧就幫你 cut 糖油、block 脂肪。餐前咧3粒就可以啦，兩樣加埋咧就可以養成呢個易瘦嘅體質啦。咁起碼咧你嗰日食大餐啦，或者出去食嘅話咧都冇咁大罪惡感先啦。如果咧你想加強呢一個瘦身嘅效果咧，就建議咧3個月6盒為之1個療程。如果你之前有跟我買開豐盛生活都知道啦，等我嘅優惠係最好嘅。今次嘅優惠碼就係 Ruby Cut， 買2件85折，買4件8折，買滿1388蚊就送速纖享受嘅14包裝，價值係249蚊㗎。撳下面 info box 嗰條 link 咧先有獨家嘅優惠嘅。屈臣氏莎莎松本清 HKTV Mall 都有唔同嘅優惠。如果你同我一樣咁為食，但又同時間想阻隔呢個糖油脂肪嘅話咧，就記得趁呢個優惠入手啦。人大咗啦，真係要靠側邊人幫手。今次我要帶 Benson 嚟食，佢一直聽過但係未食過嘅黐膠雞，冇錯就係呢一間。之前咧同阿 Liz 過嚟食，哇好多人嘅。之就食呢個椰子雞好好食，佢個湯勁好飲，齋 Jack 佢個湯都已經好正。我諗住嗌翻嗰個咩招牌嗰個花膠雞濃湯米線。由於我已經食過嘅關係，而家睇下 Benson 點樣品嚐。呢個係招牌花膠雞。椰子雞啊，幾清甜啊唔錯。咁呢度咧就同我哋屋企樓下嗰個上雞湯就唔同嘅，上雞湯係砂鍋嘅，咁呢度就有一個爐咁樣就即刻熱住啲湯咁樣嘅。跟住 Benson 都話，如果係椰子雞湯嘅話咧就有特色啲。我係啲湯怪嚟噶嘛，所以我就覺得好正，同埋翻嚟香港咧有呢啲咁特色嘅雞湯咧就好鬼吸引，好中意香港呢一種咧雞湯嘅米線。你知唔知我喺泰國咧，我係會自己嗌一個冬陰功椰子雞，跟住自己再問佢order 一個米線，跟住我就撈落去。好掛住香港嘅米線，呢度真係都幾好食嘅，味道可能同上雞湯差唔多啦，但係呢度咧反而喺太子咧其實就都平啲嘅。我哋一個咁嘅米線都係60幾蚊，或者幾平。我哋屋企樓下嗰個巨型砂鍋雞湯米線係80、70幾80咯，係各有千秋啦，我覺得。Hello， 我哋今日係出去食荃灣嘅路德圍嘅嘢食，難得 Benson 今日可以有呢個雅興同我出去。Yes，可以去食燒賣啦、腸粉啦，仲有嗰間芝麻嗰間嘢啦，同埋飲慢波。等我過大路。係中午啊，曬到不省人事。隔離呢位阿嬸咧已經攞翻把遮出嚟。哇！其實嗱，你睇下，嗱呢啲傻豬咧開啲咁嘅反皮遮就係咁解。係啊，好曬啊！你擔就自己得㗎，你當你打風咁樣擔住。唔係，唔剪出去。咁得意嘅情況竟然唔剪，冇搞錯，大家就係想睇呢啲喎。又大風，佢哋又玩，有人陪我 ，yes。嘿，我哋到咗路德圍啦，耶！我哋連晏晝都未食啊，所以我哋而家即刻揾咗個燒賣食先。燒賣咧就要揾呢個元朗燒賣皇后，我哋喺元朗出嚟，但係因為咧我想集中啲喺呢一度咧飲埋慢波同埋食嗰個暖心之作，所以就喺呢度食咗先。燒賣好耐冇想食，過完冇食燒賣啊！係燒賣啊！香菇燒賣，我覺得佢個豬肉燒賣好食過佢嘅魚肉燒賣。本身我嘅期望有少少高啦，我覺得我好想食到啲好彈牙嘅魚肉燒賣，但係我覺得佢就爭啲韌咗少少。但係佢個豬肉香菇燒賣係好食嘅，係啦。同意。佢個辣醬咧，雖然我唔係好食辣啦，但係我都覺得幾好食個辣。佢個辣醬係幾嘢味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即刻咧喺隔離呢一間慢波度咧買嘢飲啦。咁我喺 Flash 度咧見到咧有2杯都好多人推薦嘅，就係呢個紅蘋果倒醉，同埋呢個奶蓋蜜金烏龍。冇錯，佢浪到我嗰個 expectation 好高。蘋果倒醉咧，好似蘋果清甜咁樣。好。好啊，已經買咗呢個慢波嘅野飲。好開心啊！交換得唔得啊？我等下梗可以啦。因為我想試下呢個奶蓋啊。
我以為咧蜜柑佢係好橙嗰啲啦，係。但係咧佢係偏向呢個係係呢個奶蓋蜜柑係。柚子香、甘香味，有冇苦味啊？佢係橙橙地、甘甘地嘅感覺。然後個茶，你睇下我頭。飲沸水咧，最 worst 嘅情況就係咧，就而家咧條管已經俾我捅過一次，已經係收咗皮嘅。我想問下各位觀眾朋友，呢個情況你要攞嗰條新嘅管去捅穿佢啊，定係用其他方法咁樣撕開？好似話咧，你呢度咧，你個手指食指咧，你要撳住個上面個飲筒，係啦，借嗰個力咁樣追落去嘅。但係咧，你而家個頭咧，好似已經變咗鈍角咯喎。係啊。你試多次。點樣試？唔得就。自飲筒嘅錯，唔係你嘅錯。變咗批鬥自飲筒大會。批鬥自飲筒。其實我唔反對環保嘅，不過呢啲我係攞夠。知啦，哇！佢個奶蓋都好好食啊。其實我未品嚐完佢個奶蓋咧，佢就已經插咗個飲筒落嚟。呢個就係一個色男嘅做法。咦？你得咗啦？你點做到啊？佢攞我開罐口氣幫我開咗個膠紙。點解你搞佢？係咪好正？哇！好香喎，好似聞到個蘋果味喎，黐線喎。好香蘋果味嘅。係咯。茶味就冇乜喎，佢係咪唔係好茶㗎呢個？佢呢個豆魚成個標似蘋果汁加啲烏龍茶咯。哦。即係蘋果綠茶。蘋果綠茶 feel 係。真係啊！你飲。哇！好香蘋果味喎。普通啲咯，你嗰個可能特別啲咯。你試下。我中意飲呢個多啲喎。彈開喎，即刻。呢個咩料啊？紅蘋豆魚就好飲啲喎。唔係啊，因為我好中意飲奶蓋嘅嘢。佢奶蓋都喺鹹鹹地，跟住又甜甜地，又厚厚地。佢呢個蜜柑味唔係我杯茶，不過我諗中意飲嘅就中意飲啦嚇。我覺得好特別咯，即係你其他手搖鋪頭未必會飲到個蜜柑烏龍嘅口味咯。呢個其實咧，同我屋企嗰包紙包飲品個味有啲哇，令我諗起個味。但係呢個就個茶味啊、蘋果味都香啲嘅。大家準備喺下面聲討佢，佢話呢個係紙包飲品。唔係我垃圾口，對唔住啊，我係從來都唔係美食 YouTuber，我今日陪 Ruby 出嚟食翻啲香港嘢㗎咋嚇。我係垃圾口，見唔見啊？千祈唔好用美食家嘅 standard 嚟 judge 我。係冇錯，只係我比較中意食啲好嘢嘅啫。但係我都未去到個 standard 好高，純粹係因為真係掛住香港嘅嘢食，所以先想過嚟掃街。我好中意飲呢個喎，因為佢呢個蟹蓋，奶蓋鹹鹹甜甜咁樣，然後配埋下面嗰個蜜柑，酸酸甜甜。你一般就好飲，會 encore 呢個，但係冇加到 topping 我唔記得再加 topping 咋。咩 topping 啊？嗰啲咩仙草啊、粉果啊，有個叫做粉團啊。粉果唔係仙，唔係啊，你收嚟。唔識過佢，總之有個 topping 叫做粉條定粉果條，係台灣嗰啲 topping 嚟嘅。即係佢係啲又係好咬爽口嘅嘢。我唔記得加，我唔記得再加。下次再飲。你呢個就好清新咯，呢個 OK 嘅。好清新嘅蘋果綠茶味。我哋而家去下一間啦，耶！今日係時陰天，時有太陽，無啦啦就勁大風，搞到頭頸亂。耶！我哋嚟到呢個暖心之作啦。超期待，因為咧全部都係黑芝麻嘅嘢食啦。我想食呢個黑芝麻卷，你知唔知嗰個黑芝麻菲林卷咧？連 Ivy So 都話要食，要喺完咗 concert 之後食。Ivy So 咁識食嘅人都要將呢一個納入喺個 list 入邊，係咪即刻因為 Ivy So 而好想食咧？可以試下嘅。Hello， 想要個菲林卷，唔該晒。呢度咧除咗係有菲林卷之外，就有呢個芝麻布甸、芝麻豆漿、無糖芝麻豆漿同埋黑芝麻糊。好想食唔知係咪上咗年紀啦？好中意食嗰啲中式糖水咧，入邊係嗰個黑芝麻糊。冇事，好大個，係咪一號風球㗎嘛？係啊，係今日1號風球。我天有不測之風雲，我哋使唔使？試啦，我而家咪變咗颱風直擊，我翻返嚟芝麻卷。芝麻卷，誇張咗少少啊！嚇，我係咁樣㗎喎。我都知。哇，好香啊！芝麻香撲地啊！同埋你見到咧芝麻嗰個卷嘅本身咧，上面係令面㗎，佢好綿密㗎，入邊嗰個芝麻卷嗰邊。哇，試下先。好香喎！佢係嗰隻低調甜嘅芝麻卷咯，好好食㗎，好食，好食。好食喎！嗰啲芝麻香咧喺後勁度滲出嚟，好食啊！好似食緊啲淡淡嘅芝麻糊咁樣啦，跟住佢個表面勁光滑啦，同埋咧食落咧好絲滑咧，冇渣㗎。你呢個形容好好，我就係覺得咧咬完之後咧一嘢就直接咬斷咗，好完整咁拍落去，就唔會成口都係嘢咯，個 feel 係。好食唔覺得 Ivy So 都中意食啦。係啊，你而家食到 Ivy So 一齊食嘅嘢喎，閉上眼睛，而家 Ivy So 喺你隔離。我一啖，我一啖。得啦，你食。快啲啊！我食啊！黐線。佢會點講？我餵你食啊！好嚟，我餵你食啊！嗱，蚊啊，好啊！喂。
妖勁大風啊，一有風球啊，點拍啦？總之好好食啦，25蚊一盒，總共有幾多條？6條。停咗佢啦。黑芝麻軟雪糕就係呢個啦，28蚊。哇，咁呢個好抵食喎，呢個25蚊一盒。有6條，買埋流心黑芝麻布甸咯。唔係，我哋應該食嘅布甸先，最後先食雪糕。咁我而家係要布甸，布甸係啦。我哋由於太中意食啱啱嗰個芝麻卷，我哋嗌埋呢一個流心黑芝麻布甸，噔噔噔噔。流心黑芝麻布甸。哦，佢入邊仲有芝麻紅喎。好似有流心豆沙包咁。哦。流心芝麻包啲 friend。嚟試。佢爆晒啲芝麻味嘅味出嚟喎。哇，好香滑啊！係咪啊？好香滑啊！好優秀呢個，冇食過芝麻布甸。係喎，跟住咧中間嗰層咧就會有啲流心嘅芝麻糊流出嚟啦，你就可以食到嗰個布甸嘅奶香啦。呢個真係好好食喎。係嘛？布甸嘅奶香，然後中間夾埋呢個芝麻糊喺入邊，哇，好誇張喎呢個！呢個非常好，我覺得啱啱嗰個芝麻卷都係經典美味。呢個係新嘢得嚟，係真係十分之優秀嘅新嘗試嚟喎。佢係融合咗傳統嘅芝麻糊入一個新嘅布甸度。冇錯。但係咧，佢亦都不失佢布甸嘅奶香味。係啊，非常好食。但係我諗一個就夠啦呢個。呢個甜啲咯。係啊，有啲流地啊開始。芝麻卷就其實真係一啲都唔流，非常之好食。OK，咁我都推介。但係呢個好。好啦，我哋啱啱食完嗰個芝麻卷同埋芝麻布甸咧，已經係勁流啦，食唔到落去啦。但係我哋好飽，我哋仲有2杯嘢飲未飲。係。畢竟芒果小丸子都係香港人嘅回憶。我哋下次再戰啦，好唔好？好啊。嚟到呢條片嘅最後一集，話咁快咧，我聽日咧就要飛翻泰國咧讀書啦。見唔見到熟悉嘅背景？我而家咧喺元朗啊，各位街坊，我而家食最後一站。最後一站咧，你哋唔好噓我，因為呢一站咧其實係好多旅行之後翻嚟嘅香港人，或者係離開咗香港一段長嘅時間啦，翻嚟香港咧都一定會食嘅嘢，就係譚仔。喂，唔好講笑啊！真係，如果移居過去英國、加拿大嗰啲朋友仔，佢哋真係會自己屋企整譚仔食㗎。我呢啲短短地去咗1個月泰國，我都掛住米線啊！唔好講笑。耶！今晚咧，我哋仲要去睇舞台劇啦。喺睇舞台劇之前，起飛之前，我哋就食譚仔。想問下大家，有冇一個行路好快嘅老公？佢一行路咧就一支箭咁樣飆走咗。佢係行出人類嘅一大步啦，一步等於我嘅3步。4步咯，佢一翻嚟咧就係香港人嘅速度啦。佢喺泰國咧都仲係可以好失敗啦，但一翻到香港咧，佢一支箭咁樣跑走啦。其實佢冇跑，佢只不過高速咁樣行。大踏步走。哇，咁都可以俾你踢到歌，黐線！有冇同款行路超快嘅老公？個老婆喺後面咧，好似要跑咁樣咧先可以跟住佢。好啦，我哋嗌嘢食啦。我好中意譚仔啲好地道嘅叫法，佢會叫呢個做好抵，好很抵啊！呢個套餐50蚊啊，50蚊有1碗米線喎，2隻土飛機，仲有杯白土烏龍，黐線！離開香港要飛去第二個地方玩之前，就要食一碗譚仔。你唔覺得係第一樣嘢喺香港好想食到嘅嘢咩？你其他地方食唔到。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啦，不過我係例外嚟嘅。嚇！真係㗎？我冇話對米線有咁強嘅。唔好同佢講嘢，唔好同佢講嘢。我哋啲米線派嘅啲女人好中意，唔知我覺得好多女人都好中意食米線。我相信係咯，我係茶記派。有冇麻辣湯底嘅 fans 舉手？都好抵啊，50蚊一個米線加炸醬，再有2隻土飛雞翼，黐線！仲要呢個係特日，黐線！試下呢個白土烏龍先。哇，唔錯喎，好抵啊！我哋用呢個譚仔嚟作結，呢條片就係翻嚟香港要食嘅美食。喺身在遠處嘅你，或者啱啱去完旅行嘅你，係咪都係會食呢一紮嘅港式嘢食咧？仲有啲咩？我哋係食漏咗啊！喺下面留言。我已經諗到啦，我係冇食雞蛋仔啊！今次我下次一定要食翻雞蛋仔啊！等我9月翻嚟之後，10月去食。好，再拍。耶！中意啲 vlog 嘅話咧，記得 like、comment、share 同 subscribe。我哋食譚仔啦！